如果喺一個家庭嚟講咧，咁你睇到黃生黃太咧，教育佢嘅下一代啦，即係佢嘅孫同埋佢嘅仔咧，係中國嘅文化啦，同埋咧中國嘅傳統。咁其實呢啲咧，如果冇呢個老人家咧，好多時啲細路仔就會遺忘咗啦。喺一個社區嘅層面咧，我好有幸咧，就同好多咧老人家咧係一齊做嘢嘅。佢係我哋最可靠嘅義工，亦都好多老人家係有好多唔同嘅才能嘅。喺呢個資源上面咧，係肯定可以幫到呢個社會啊！有好多長者會誤解，以為咧表達意見咧就一定要識講英文啊，或者係一定要對個社會有各方面嘅認識都好豐富先可以。但係其實唔係嘅，作為我哋卡城嘅一份子咧，就我覺得每一位耆英咧，本身佢自己都可以有權利，而透過耆英會，我諗我哋亦都可以去幫助到長者有一個渠道嚟到去用佢哋自己嘅語言嚟到發表意見。喺咁多年嚟咧，喺個社區裏邊都建立咗一個好好嘅模式嚟到去俾主流社區裏邊嘅撥款嘅機構啊、政府部門啊或者其他嘅社區機構咧，了解到原來我哋華人社區咧就唔係獨善其身嘅，而透過耆英會本身同出邊嘅一啲社區嘅組織啊或者機構嘅合作咧，我哋不斷嘅嚟到去創造到好多新嘅服務啦，創造到好多新嘅機會俾移民社區裏邊華人同埋其他嘅移民族裔嘅長者能夠大家團結喺一齊嚟到去向我哋一啲嘅政策嘅釐定嘅人咧，表達到我哋嘅心聲係點樣，表達到我哋訴求係點樣，咁從而將嗰個嘅服務嘅關係再提升到就係政策改變或者係一啲所謂叫做倡導嘅合作。大家都睇到黃生同埋黃太，我哋兩位義工嘅一啲對於我哋耆英會嘅貢獻啦。咁喺我哋嘅政策方面咧，我哋好希望咧係訓練一啲咧呢一類型咧有技能嘅義工咧，可以幫助其他有需要嘅人，向政府咧提出咧我哋嘅訴求咧，同埋咧直指咧有一啲服務咧係可以俾到呢啲咁嘅老人家嘅。如果我哋唔將我哋嘅需要講俾咧政府聽咧，政府係唔知道我哋嘅需要嘅，亦都唔可以咧係提供咧有效嘅服務俾我哋。有好多人會覺得即係耆英本身可能同個社會本身嗰個情況都脫節，但係其實咧呢個係一個誤解嚟嘅。我哋應該就盡量去鼓勵耆英，咁而耆英自己本身咧亦都盡量去把握機會嚟到去發出佢哋嘅聲音。耆英嘅聲音係可以幫到耆英會嚟到去推動我哋喺華人社區裏邊嗰個嘅需要，等政府或者係一啲嘅撥款機構更加清楚去了解。